咗個河童龍同烏里飛，就將佢哋當成係虛構出嚟嘅動物啦。有道理喎。咁即係虛構動物嘅誕生係因為我哋促成嘅咯。冇錯，一定係因為咁啫。是但啦。係咧。好生動喎，呢隻係乜嘢嚟㗎？係，呢條係龍嚟㗎，係我哋條村嘅村長幫佢改嘅名。真係好啊！以後我國就用龍嚟做標誌，陳山開，朕就如你所願。以後你就留喺皇宮裏邊做畫師啦嚇。係，等在下完成幅畫啦。